AI 基本上係另一個嘅差唔多係工業革命咁樣嚟到睇㗎啦。其實唔係就係電腦嘅，即係所有嘅行業都會引入 AI 嘅 technology 去幫手，即係唔一定係讀電腦嘅，係啦。咁你做乜嘢嘅活動，其實都牽涉有 AI 呢樣嘢喺度，係啦。咁所以其實所有同學都需要知呢一個課程本身佢學到 AI 知識啦，咁亦都佢利用咗個 Raspberry Pi 加埋個鏡頭再加埋啲 coding 咁樣咧，其實基本上係可以獨立地可以做到一啲嘅 AI 嘅 model 嘅產品出嚟嘅程度，我自己覺得就配合到嘅，同埋佢個課程本身都係以 block key 即係嗰啲 block key codes 為主啦，咁所以嗰個切入點咧都適合一般嘅學生嘅，個反應係都開心嘅。係啦，即係佢哋未玩過 AI 呢樣嘢咧，就好新鮮嘅對佢哋嚟講，係啦。AI 98咧對佢哋嚟講咧係一個 bonus 錯嘅，即係 Yuna 呢個概念係唔錯嘅啊！即係反正你都學緊，其實你只係加多少少嘢就可以考到張 cert。佢哋會睇遠啲嘅，就係將來如果我想揾工嘅時候，係啦，咁我有呢張 cert 同冇呢張 cert，其實起佢第一份工就會有啲分別嘅啦。尤其到中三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好想教導學生一啲比較新啲嘅嘢啊。咁其中一個咧，我都係呢幾年咧好 hit 嘅 topic 咧，就係 AI 同 machine learning。咁初段嘅時候其實睇過咩咧？就睇過 TensorFlow。咁嗰時喺 TensorFlow 就用喺 Raspberry Pi 上邊。咁但係嗰時去諗啦，TensorFlow 我好記得自己喺部 Raspberry Pi 咧 Pi 3，我淨係搞到佢行得起第一個 demo， 好似都搞咗我半日啦。咁我就喺度諗啦，買機又要錢。跟住 set 機 set 咗半日，喺學呢個 AI 同 machine learning 嘅時候咧，真係可以同個現實世界接軌，因為學生咧真正可以將佢學到嘅嘢應用喺佢生活，因為生活裏面睇得到咧，究竟同佢學習嘅嘢有咩關係？呢個應該係對於佢嘅學習嚟講咧係最理想嘅。咁我哋慶幸啦，我哋接觸到 Yuna 啦呢間公司咧，去同我哋去一齊用呢個平台俾學生去學習，亦都講翻成個教學進度啦。其實我哋好希望咧學生由淺入深。首先嘗試下先 taste 下，跟住去明白下做啲乜，最尾咧去做自己嘅 creation。最基礎其實咧會教學生一啲基礎 AI 同 ML 咧喺我哋日常生活裏面嘅應用。透過一個變譯文件啦 object recognition 啦，譬如 show 張相俾你睇，究竟呢個係香蕉定蘋果啊？有幾機率係蘋果，幾多成機率係香蕉啊？呢啲咁樣就引入先。引入完之後咧，就開始咧去做一啲再進階啲啦。例如點樣去做一個facial recognition 背後有啲乜嘢嘅方式去做嘅咧？咁去到最尾啦，會再進階啲啦。如果真係要再做多啲嘅唔同嘅creation 嘅時候咧，咁可能就會學埋究竟 JSON 呢樣嘢點樣幫到我哋喺一個大嘅數據庫裏面去互相做 data exchange。繼而學埋點樣去 train 一個 AI model， 以至到可以應用喺譬如辨別動物啊，或者辨別一啲有問題嘅資訊上面。咁由於咧呢個平台背後咧每一個分組咧，我哋係會有個 Raspberry Pi 去幫佢 run 一啲 script 嘅。咁我哋會 assign 翻啲機俾翻晒每一組嘅同學就可以輪流 share 啲機用嘅。似乎個成果效益都幾好嘅。學生就喺屋企咧，一方面寫完曲之後，抌落部機度 run 啦。咁佢跳過去 YouTube 嘅 channel 咧，就可以即時睇到咧，究竟佢段行出嚟實在，如果喺現實世界會見咩結果？見到就係咧，以往我哋做咧就淨係單打獨鬥嘅，每個學生做自己嘅 coding。咁因為我哋而家分咗組啦，組裏面嘅每個學生咧，佢哋都可以睇到對方個進度，亦都可以彼此幫助。試過曾經有學生咧係可以揾得到另一位同學究竟佢嘅 coding 邊度出咗問題，從而幫佢 fix 翻嘅。同埋頭先都分享過啦，組與組之間內部咧，其實嗰個嘅 collaboration 都係咁，所以其實都係幾欣賞呢個系統嘅。
喺平時嘅教學，我哋可能睇到佢個即係情形嘅時候咧，我哋大概知道佢嘅進度。咁但係咧喺屋企咧個學習咧，其實咧個差異係越嚟越大嘅，因為識嗰啲咧其實就即係聽兩句就識咗啦。同學仔主要出現嘅問題有以下幾樣啦。第一，頭先我哋講嗰啲咧 Mbot 車仔啦，或者 Microbit 啊、Arduino 啦，佢哋屋企冇呢啲咁樣嘅 device 嘅。喺授課嘅時候咧，因為好似即係網課嘅時候咧，同平時喺課室嘅上堂咧有啲唔同嘅。譬如而家咁樣啦，即係好多時候咧啲同學仔會覺得咧係比較單向嘅，好多時候真係即係單向直述嚇。我哋講咗咧，咁啊同學仔即係聽完就未必會真係吸收到，或者可能咧未必真係咧跟住個task去做咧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喺佢學習上面咧，亦都有呢個困難喺度。想知道同學仔個進度去到邊，咁所以咧，其實咧我哋咧就用咗一啲嘅平台咧去幫手去睇。咁呢個咧叫 Una 嗱，咁呢個咧其實咧係可以喺入邊咧俾佢做到一個 Microbit 嘅嚇，因為佢就將 Microbit 成個咧放咗喺佢呢個平台入邊，咁然後再加一啲嘅額外嘅管理嘅功能，咁可以睇到同學仔嘅作品啦，亦都可以咧睇到咧唔同 task 同學仔嘅進度嘅。我而家用咗 Una 嘅其中一個嘅佢自己內置嘅一個 course 俾大家去試一試體驗一下呢個 course 係做啲乜嘢。OK， 咁呢個 course 個版面咧，呢個係一個學生版面嚟嘅。你撳頂頭咧，呢度咧就有個題目嘅咧，即係白色呢度就有個題目咧，佢會彈出嚟嘅。個題目咧可以擺一啲嘅文字啦，可以擺一個影片啦。咁咧我哋咧你可以 exit 咗先，右上角呢度 exit 咗先。咁咧你見到咧個學生版面咧又見到啦，我又開咗個課程咯，叫做 Teachable Machine 嘅活動喎。咁咧就想大家咧去入呢個課程度。咁呢個咧就唔係Una 自己做嘅一個嘅教材嚟㗎啦。呢個就調翻轉咧係我哋學校即係老師自己去做嘅一個嘅教材嚟嘅。其實點做嘅咧？其實係我做咗 PowerPoint 先嘅。我其實如果平時喺課室上堂咧，我就會用 PowerPoint 去教嘅。咁但係咧。呢度咧我就將 PowerPoint 咧將佢 cap screen 咧，然後咧就擺翻落去呢個 Una 入邊咧，其實你就會見到咧都變咗一個好詳細嘅 steps 都可以俾佢跟得到啦。咁翻老師版面啦，其實你喺呢度咧，其實你亦都可以咧睇到咧，即係同學仔咧嗰個進展係點樣嘅。咁呢度有個即係開喺另一個新嘅畫面嘅一個掣啦。有冇做到咧，定係跟唔到定點樣咧？你就可以揾翻嗰個同學仔出嚟咧，你就可以睇到咧佢喺唔同 STEM 啦，即係唔同 time STEM 咧，究竟嘅進度係點樣樣？咁咧有個平台咧，起碼咧我哋咧就可以多一個方法咧，可以知道同學仔嗰個進度。咁呢個咧就係即係我哋點解咧會用咗呢個平台嘅一個原因啦。